嗱，咁如果咧就係你已經係有一個正式上班嘅時間嘅，咁你已經 schedule 咗㗎，咁你依照呢個上班嘅時間去翻工嘅時候，咁當然啦，就老闆就要依照你翻工嗰個 schedule 咧，就係繳付你人工啦。咁但係如果咧你自己做嘢或者慢啊，或者佢又中意喺工作上面咧做得妥當一啲嘅時候咧，咁佢自願咧就係自己想早啲翻工，做多啲嘢。咁或者做完放工嘅時候咧，佢又唔走字喎，就再做多啲時間嘅話咧。咁樣個僱主應唔應該係付佢人工咧？嗱，咁當然啦，如果佢係照正呢個 schedule，如果僱主根本都唔知佢幾時翻工放工，佢係跟住佢嗰個時間表嘅話咧，咁僱主係唔會俾到呢個超咗時嘅人工俾佢啦。咁但係如果咧佢自己翻到嚟嘅時候咧，佢係同老闆講，我而家咧就係早翻2個鐘，因為我係想翻嚟咧係做多啲嘢。如果佢話自願，佢係唔同你追討呢個工資嘅話咧，當然啦，呢個你係有機會咧，你係唔需要負責啦。但係咧，就算佢當時係冇話要求啦，但係日後咧，如果大家係有呢個糾紛嘅話啦，咁因為佢工資追討咧係可以追討返過去3年㗎。咁所以咧係最安全嘅時間嚟講咧，就算佢自願咧，你都應該係叫佢咧就係唔好返工啦，係唔好做多咗呢個工作嘅。